有網友話廣州對中餐咁咪即係蝦餃對魚餃咯。嗱，各位朋友，今日咧就唔係同大家講美食喎，係最近全廣東都為之瘋狂嘅粵 BA 咧就正式開波啦，直接炸翻咗廣州嘅天河體育中心喎，6300幾個球迷坐滿晒成個看台，氣氛勁到爆啊！嗱，今次嘅揭幕戰咧更加係經典對決啦，比賽過程咧真係精彩過電視劇添。廣州隊一開局就氣勢如虹啦，咁第二節嘅分差咧一度拉去到2位數喎，點知中山隊就咬住唔放啦，半場就追成48-46，下半場咧戰況反轉再反轉啦，中山隊反超之後，雙方比分就交替上升，咬得好緊啊！咁最後中山隊客場逆轉，攞落開門紅。嗱，咁呢場草根籃球嘅魅力咧，真係睇到人心都跳出嚟啊！但係最令人估唔到嘅就係咧，咁勁嘅省級聯賽揭幕戰最平嘅門票啊，先至8蚊8咋，一杯奶茶錢就可以入黃金場館睇波，廣東人真係識玩啊！咁你以為淨係8個8就冇啦？大錯特錯，呢張票根簡直係消費嘅萬能卡。咁廣州咧就現場派萬張餐飲消費券啦，滿1000減200，滿500就減100，2000幾間餐廳通用嘅喎。而深圳嘅力度就更加大啦，憑票根120幾家商圈，餐飲景區都有折扣，睇完波順便吃喝玩樂，慳幾百蚊都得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廣東人嘅精明之處啦，票根經濟唔係賣門票賺少錢，係用得意嚟引流量，再帶動餐飲、旅遊、購物，一場波咧就變成咗跨城嘅消費盛宴。而且粵 BA 仲有個好絕嘅規則，嚴禁職業球員參賽，全本土作戰啊！嗱，場上咧就冇 CBA 球星，全部都係街坊鄰居、體育老師、公司職員，係真正為家鄉而戰嘅草根英雄啊！冇僱傭兵，只有歸屬感，呢份情感嘅連接咧就係職業聯賽比唔上噶，一件球衣，一次跨城觀賽，直接打通體育消費嘅毛細血管啊！而背後咧更加係廣東體育產業嘅大佈局。2025年廣東體育產業規模咧就突破咗9000億啊，佔全國嘅1/5，而且離萬億淨係差一小步咋。咁粵 BA 咧就係呢個衝刺嘅發力槍啦，靠草根賽事帶動全民消費，用服務業同消費端咧就打開增量空間。而家全網咧都流傳一句口號：友誼第一，宵夜第二，比賽第三。嗱，呢句話咧就講出晒粵 BA 嘅精髓啦。佢唔止係一場籃球賽，更係廣東21城活力嘅晴雨表啊！係用一杯奶茶錢跳動嘅城市消費嘅智慧。咁當然啦，無論蝦餃贏定係乳鴿贏，最終贏嘅咧就係廣東嘅體育經濟啦。8蚊8嘅門票就係廣東衝向萬億體育產業嘅第一張雪票。